唔記得對白，楊怡唔記得對白。嗱，我哋叫做啊，出嚟係點樣？知唔知啊？講出嚟係點樣？唔記得。喂，我唔係食嘢㗎，睇我哋㗎啦，成日喺度食。我係做緊要任務㗎。我喺度表面上好似食緊嘢，但係實質咧，我都係做緊嘢，走去偷拍緊佢哋㗎。冇電添。哇！點做嘢啊？咩點做嘢啊？食得。我準備咗好多嘢，你唔好以為我就咁食嘢，好似好輕鬆咁。哇！食埋呢餐嘢係咪諗住我俾？Ivy 俾啊 ，Ivy 咪唔請我啊？我啊專登揾個博士幫我研製咗一個。真係唔請。我仲有準備㗎，我揾咗個博士幫我發明咗一樣嘢，超級精密儀器，就係望遠鏡。佢可以咧喺5米範圍之內睇到啲 artist 嘅一舉一動。但係而家我呢度同嗰邊嘅距離咧，都係掹掹緊嘅啫。好似超過5米喎。係啦，所以啱啱好嘅啫。睇下睇唔睇到？睇到啲咩啊？我睇到嘅嘢同我而家肉眼睇嘅嘢係一樣嘅。嗱，我有料啦，即刻影相。嗱，我冇偷懶㗎。嗱 ，A 有電喎。影咗邊個啊？我影咗啲途人啊，同埋影到點睇翻啊？撳呢個啊？呢個啊？呢個啊？係啊。你睇下，嗱，我影到幅相，影到咧有陳法拉喺入面，做到嘢嘅。呢個丁字咁低個咧，個途人仲大過佢㗎。呢個啊？呢張相你想表達啲咩意思咧？呢張相我想表達佢開工求其作啦，開工偷懶啊，或者係談情啊、發脾氣啊之類嗰啲都可以寫㗎嘛。我平時見到周海都影得好啲喎。咁睇得多好嘢都睇下呢啲啦，係咪先？陳法拉，喂！係喎。咦？林峰同阿福有接吻戲喎。係咩？嚟！講笑啫。而家個咪楊怡啊？咦？林峰出嚟。林峰出嚟啊！俾林峰見到，大鑊。係啊！死啦！俾佢升穿咗添，大鑊！咦？喂，林峰咧，喂，得咗添，大鑊！幾掂喎！呢間呢啲滷水嘢，唔錯。喂，幾時喺度啊你？食好耐啊！搞錯啊，淨係掛住望嗰邊，一人拍戲啊嘛，幾開心啊！你今日嚟呢度做咩啊？今日嚟拍戲。係咩？同埋食潮州滷水。我明。咁啊，拍成點啊？而家尾聲㗎啦，今日咧就應該係尾2日，咁啊仲有1日就殺科落嚟正式。經過咁多個月嘅艱辛，終於都見到曙光啦。咁啊希望到時出街嘅時候，大家多多支持啦。好啊，Document 飯局就到此為止啊！我哋今日請嚟嘉賓林峰啦嚇，有時間唔該你嘅。Thank you，拜拜。